Hello， 大家好，我係 Lugia 路基啊，歡迎收聽新一集嘅 Gear Up 啊。咁我之前就話 Gear Up 每一集都會邀請唔同嘅嘉賓上嚟傾偈啦。不過我諗下，如果得我自己一個冇嘉賓嘅話，又冇嚟開過個新系列噶嘛。咁所以我都會將呢啲單人嘅 podcast 咧擺埋喺 Gear Up 入面嘅。咁今集嘅 Gear Up 係想講啲咩呢？咁就係之前咧，我喺 Flash 上面咧就見到一條問題，佢就問數碼暴龍點解紅唔起啊？不過我首先咧係想糾正一樣嘢，喺我眼中咧數碼暴龍唔係紅唔起噶，只係未去到最紅嗰一批啫。咁我啱啱錄呢條 podcast 之前咧，又喺度碌 Flash 啊，又見到有個人話命運石之門係滄海遺珠啊。但係命運石之門喺圈入面咧，其實已經係一個好紅嘅神作嚟㗎啦，只係唔出圈咯。咁所以紅唔紅呢，就真係睇下你點樣定義為紅啦。至少我覺得，如果你去問一啲圈外人啦，即係比較少睇動漫嘅人啦，又問下一啲唔同嘅年齡層啦，識唔識數碼暴龍呢個 IP 呢？我相信個結果出嚟唔會話太差嘅，因為數碼暴龍其實都差唔多30週年㗎啦，齊遲 Pokemon 少少嘅啫。所以我覺得就算啲人冇睇過數碼暴龍嘅動畫啊，冇打過佢嘅遊戲啊，但應該多多少少都會聽過數碼暴龍呢個 IP 㗎啦。咁所以我覺得佢係紅嘅，只係唔夠其他作品紅啫。特別係啱啱提到嘅 Pokemon 30週年啊，咁其實一路以嚟都好多人用 Pokemon 同數碼暴龍做比較啦。一比之下 Pokemon 又真係發展得好過數碼暴龍好多嘅。我諗我唔使特登去揾證據證明㗎嘛，大家都有眼睇到㗎嘛，係嘛？所以數碼暴龍嘅粉絲見到 Pokemon 咁成功呢，可能係會有啲難受嘅。不過我自己就還好啦，因為我兩邊都係粉絲。雖然我近年都拍好多數碼暴龍相關嘅片，例如開箱暴龍機之類啦，但係我都提一提啦，我而家用緊呢個名 Lugia 咧，其實係一隻 Pokemon 一隻精靈嚟嘅，就係以前銀版 Game Boy 嘅封面神獸利基亞，或者而家叫做洛奇亞啦。不過我就中意用路基亞呢個翻譯多啲啦。同埋我以前其實喺香港寵物小精靈村落論壇呢，係做咗好多年嘅版主嘅，由火紅葉綠開始就已經喺度寫一啲 Pokemon 攻略啦，跟住到後期最後黑白版定係白金版，我唔記得咗啦呢個，因為後期比較少上去論壇啦已經。不過而家都睇唔翻啲資料噶啦。同埋點解我突然之間要 mention 呢樣嘢呢？我以前嘅影片都好少去提呢樣嘢噶，可能好多觀眾都唔知我以前就係精靈村落論壇個版主嘅。咁我而家特登去講翻呢，係唔想啲人話我唔識 Pokemon。最新嗰啲我可能唔係咁熟啦，但係都唔會話差得去邊嘅。因為有段時期呢，其實我係棄咗坑 Pokemon 嘅，因為我覺得佢有啲嘢做得唔好啦。咁我以前直播好似都有提過下嘅，或者第時我睇下有冇機會再出多條片同大家插下 Pokemon。不過我可能俾人插得仲勁，Pokemon 呢啲唔可以亂咁講佢壞話真係。同埋另一樣就係我唔係咁中意俾人教啊。因為有時喺 Flash 度同人討論 Pokemon 啊咁之類啦，都可能有啲人會教你點樣玩，跟住我就會話我以前喺 Pokemon 論壇度寫攻略嘅，你以前睇啲攻略分分鐘都係我寫嘅，或者你而家睇緊啲攻略分分鐘都係參考我以前寫啲攻略，然後再重新寫嘅。咁當然啦，我就唔係話要攞嚟認叻啦，我純粹係唔中意俾人教啫，我唔係一個受教嘅人嚟嘅，即係我自己都咁熟，仲要去聽你教我點樣去升勞力值，點樣去配招，係咪有少少侮辱我呢？咁所以我最近就想 mention 多少少呢樣嘢啦。同埋因為而家有好多 KOL 或者係 YouTuber 去拍一啲 Pokemon 嘅開卡片啊、卡展啊、賭福袋啊之類啦，咁其實都成日俾人鬧，佢哋係過嚟親熱度，係過嚟黐流量嘅，咁佢哋可能係唔識 Pokemon 嘅。咁其實我之前見到有個財經台啊，佢無啦啦揾到個嘉賓教人點樣去投資 Pokemon 卡，跟住佢話我入坑咗 Pokemon 卡1年。跟住我就知唔使睇落去啦條片，所以我就喺呢度話翻俾大家聽，我唔係親流量啦，我係曾經係專家嚟噶我。最後講多一個 Pokemon 嘅花生。話說早排咧有個我好熟嘅 PR 啦，咁佢都係 KOL 嚟嘅，但係我唔開名啦。咁佢就想揾我幫佢 share 一啲 Pokemon 嘅 post 咁之類啦。當時我哋係面對面嘅，喺隔離嘅啫。跟住佢問我，Lugia 你識唔識 Pokemon 啊？唔係喎，你拍數碼暴龍嘅喎，咁冇嘢啦。哇！跟住我呆咗，哇！你知唔知 Lugia 我呢個名係嚟自邊度㗎？咁呢啲時候我通常都會反省我自己，我係咪真係拍得太少 Pokemon 嘅片，所以人哋唔識我呢？咁樣？因為我係唔中意跟風拍嘢嘅人嚟嘅，咁所以就算好多人去拍開卡片啊、拍鑑定卡啊、拍到啲福袋啊、拍卡展啊咁樣，其實我都
唔跟，好反叛係嘛？我諗有啲人應該會記得，其實我之前係有拍 Pokemon 嘅開卡片嘅，咁因為嗰陣時呢冇人拍，但係而家到大家都衝晒去拍 Pokemon 卡呢，我又唔想跟佢哋拍。呢個就係我呢個 channel 嘅獨特性啦，所以有時有啲人串我個 channel 啲 views 低呢係正常嘅。我同你講，即係我喺個 YouTube 圈拍片又拍咗10幾年，睇片又睇咗10幾年，你估我唔知邊啲片會多 views 咩？我唔想做啫嘛。但係作為一位 Pokemon fans 好多 Pokemon event 都唔揾我呢，係有少少傷心嘅。咁所以我又借呢個機會話俾大家聽下，即係如果有 PR 睇緊呢條片呢，即係任何有 Pokemon 相關嘅 event 呢，可唔可以揾下我啊？唔該你啊，我曾經都係專家嚟啊。同埋都順便做個預告啦，咁其實我都揾咗以前相熟嘅 Pokemon 論壇嘅壇主啦，同埋超級版主呢嚟錄一條 podcast 嘅，主題係以前 Pokemon 嘅對戰環境啊，咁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啦。好，咁關於我嘅 Pokemon 背景呢，我就介紹完啦。哇，唔好意思，都講咗好耐，有少少離題。不過都唔係離題嘅。咁點解我要花咁多篇幅去講我嘅 Pokemon 背景呢？因為我就係想用 Pokemon 同數碼暴龍做個對比啊。我希望我嘅背景係可以加強到呢條片嘅說服力啦。不過我就唔係要說服大家啊，呢條片純粹係個人感受嚟嘅啫。同埋我係冇寫稿噶，成條片冇寫稿，我諗到乜就講乜噶啦。所以如果有咩講錯，有咩唔認同嘅，歡迎大家留言分享啊！我唔一定啱噶，可能你先啱噶，唔出奇噶。咁關於兩個 IP 嘅背景資料呢，我都唔特登去講啦。我相信大家都聽過唔少噶啦，或者你直接去 Google 啊問 AI 啊，都會揾到有關嘅資料嘅。咁呢條 podcast 呢，主要係講翻我自己個人嘅諗法嘅啫。咁接下落嚟呢，我就想從4個方向去比較數碼暴龍同埋 Pokemon 啦。第一個係公司，第二個係動畫，第三個係遊戲，第四個係玩具。首先第一個公司，咁數碼暴龍就係 Bandai 旗下嘅一個 IP 啦，而佢嘅動畫就係由東映製作嘅。而 Pokemon 方面呢，就係由 Pokemon 公司所擁有，包括任天堂啦、Game Freak 啦同埋 Creators 都係有股份嘅。其實你淨係聽我啱啱講嗰幾句就知數碼暴龍輸咗乜嘢啦，係嘛？Bandai 只係當數碼暴龍係一個 IP 仔嚟嘅咋。其實睇翻 Flash 嗰個 post 咧，好多數碼暴龍粉絲都好心水清。數碼暴龍點解做唔到 Pokemon 咁紅啊？問題咪就係出喺 Bandai 咯。Bandai 係一間好商業化嘅公司嚟㗎。簡單嚟講就係有錢賺，佢先會投放資源。但又有另一個問題啦，就係 Bandai 個 marketing 係好有問題㗎。佢唔知數碼暴龍 fans 係想要啲乜㗎，我哋都唔知佢個 marketing 係做緊啲乜嘢㗎。我哋粉絲想要嘅嘢呢，佢唔俾你，跟住佢又特登整啲新嘢，但係又唔討喜。你再睇翻 Pokemon 公司啊，人哋為咗一個 IP 特登去成立一間公司啊，淨係呢樣數碼暴龍都輸咗9條街啦。哇，真係唔係好想咁講，但係現實係咁啊，冇辦法。即係 Pokemon 公司俾我嘅感覺就係佢哋個視野闊好多啦，眼光係遠好多啦，最重要係佢哋有佢哋嘅理念同埋有願景。你一上 Pokemon 嘅官網就睇到噶啦，透過 Pokemon 嘅存在，將現實世界同埋虛擬世界兩者均變得豐富多彩。從孩童到大人，連結世界嘅 Pokemon 獲得咗一代又一代訓練家嘅喜愛。呢啲不可思議嘅生物們帶俾我哋發現之樂同埋培育之趣，超越地域同埋語言嘅障礙，將人們嘅心靈連結喺一齊啊！我哋認為 Pokemon 集團嘅使命就係通過產品同埋服務嘅形式，將呢個豐富多彩嘅體驗帶俾中意 Pokemon 嘅支持者們，創造出一個任何人都可以同 Pokemon 一齊經歷冒險，可以同伙伴們對戰磨練技藝，從而加深人與人之間嘅連結，實現共同成長嘅世界。哇，好靚！你再睇翻數碼暴龍，你覺得佢有咩理念？會有嘅，但係就要睇翻當時嘅動畫佢想講啲乜嘢啦。即係可能01就會講到小朋友嘅成長啊，佢哋個8個紋章嘅特質啊，同埋屋企嘅一啲環境啊。但係呢啲呢，我覺得只係動畫方面想帶出嚟嘅 message 呢，就唔係真係一個 IP 佢哋應該有嘅理念或者係願景咯。所以點解咁多人話佢炒冷飯，炒嚟炒去都係炒01呢？就係因為佢冇咗一個 IP 嘅主題，一個中心嘅理念。你諗下，佢每套數碼暴龍嘅動畫都有唔同嘅主題啦，唔同嘅 message 啦。咁如果啲觀眾、啲粉絲唔 buy 嗰一套嘅主題呢，咁點啊？咁咪炒車咯。咁所以我覺得而家嘅數碼暴龍粉絲呢，其實已經將01動畫嗰個中心啊，佢哋個主旨
係同數碼暴龍個 IP 個理念係畫上咗等號啊，所以變咗 Bandai 而家係一定要圍住01大冒險嗰個主題去發展咯。當大家覺得01就係等於數碼暴龍嘅時候，咁你推出可能例如04咁樣，人可以變身做數碼暴龍嘅，咁同01個設定唔同啊嘛，咁大家咪唔中意咯。即係 Bandai 其實只係當01係數碼暴龍呢個 IP 嘅其中一條支線嚟嘅啫，但係我哋呢啲粉絲呢，已經係將01當咗係數碼暴龍嘅主線啊，所以無論之後啲動畫點樣出呢，其實佢都超越唔到01嘅，因為佢一開頭就冇定好呢個 IP 嘅方向。同埋另一樣頭先都提過啊，就係佢哋個 marketing 呢，好似係唔知發生緊咩事，佢唔知邊一套動畫先係受歡迎。不過我相信可能某啲數碼暴龍粉絲都會有呢個情況嘅，就係有啲認知嘅落差，或者可以叫做代溝啦，我會咁樣形容。因為數碼暴龍都橫跨咗30年啦，同埋都不斷有新嘅動畫啦，咁所以我嘅童年唔等於你嘅童年咯。即係我同人講我細個睇01嘅，跟住隔離啲 friend 話我細個睇04㗎，跟住而家又有啲新嘅10後出嚟啦，佢哋就話我細個睇 F 王㗎，好好睇㗎咁樣，所以就有咗個代溝嘅情況出現啦。你諗下，我哋01嘅呢班老屎忽，我哋睇到 F 王，大家都話喂，佢都唔係數碼暴龍嚟嘅，邊忽數碼暴龍啊咁樣，但係點知原來新嗰批出嚟，哇好好睇，好正啊，童年回憶啊咁樣，所以我成日都聽到有人話數碼暴龍而家啲後生嗰啲唔識啊。其實唔係唔識，可能係你身邊冇認識嗰個年齡層嘅朋友啫。即係好似我除咗拍 YouTube 之外啦，我都有擺一啲同人展咁樣啦。其實係有小朋友過嚟買嘢，佢哋係識㗎。咁呢樣呢，就要多得2020年嗰套01大冒險重啟啊，即係平行世界嗰套呢。咁係多咗小朋友認識數碼暴龍嘅，但係啲老粉絲可能就會忽略咗呢班比較後生、比較新嘅粉絲啦。嗱，我再對比翻 Pokemon 啦，我30年前睇 Pokemon，主角邊個啊？比卡超。10年後再睇主角邊個啊？比卡超。20年後再睇主角邊個啊？比卡超。咁所以呢個就冇咗好似數碼暴龍咁樣嘅代溝出現啦，個個都係睇比卡超同小智。咁呢一個係 Pokemon 喺動畫方面嘅優勢啦，但係嗱，我唔覺得 Pokemon 動畫係比數碼暴龍動畫好睇啊，講明先。即係雖然數碼暴龍動畫都成日俾人鬧啦，但係 Pokemon 其實都鬧唔少噶啦，只係大家可能當 meme 咁樣笑下就算啦。咁因為始終 Pokemon 係比較兒童向啦，即係比數碼暴龍嘅年齡層更加低啦，所以我個人覺得啲小朋友呢，佢哋未必識得判斷 Pokemon 動畫嘅唔合理地方咯。嗱，我隨便講都有噶，例如比卡超佢後尾已經升到好高 level 啦，但係去到一個新嘅市鎮呢，佢要打隻啱啱出道嘅5 level 騰騰蛇，跟住比卡超打輸。Pokemon 係成日有呢啲劇情殺嘅，係明明冇可能打輸，但係就係輸俾個編劇手上。跟住另一樣啦，數碼暴龍都成日俾人鬧佢食書啊、改設定噶嘛。Pokemon 有冇呢？有，例如我記得有套劇場版啊，叫做《光環的超魔神琥珀》啊。咁佢有個環呢，係好似哆啦 A 夢嗰個穿洞環咁樣，係可以穿越時空咁樣啦。但係呢，有隻神獸叫做帕路奇亞，佢係掌管空間嘅神獸，但係就係掌管唔到琥珀嗰個咁嘅光環設定呢。最後咧係要創世神啊阿爾宙斯出場去補飛啊！如果大家唔知我頭先講咩嘅，或者我舉啲出名啲嘅例子啦，例如嚟自純白鎮嘅小智，佢10歲嘅啫，但係有20幾年嘅經驗。跟住神獸之始啊水軍，作為一隻神獸，俾人求其攞個網就捉住咗，所以你會覺得 Pokemon 動畫好睇過數碼暴龍咩？我又唔覺咯。不過有樣 Pokemon 係真係做得好嘅，就係佢 keep 住每一年暑假都會出一套劇場版啊，直到2019年，佢係出咗超過20套嘅劇場版嘅。但係你睇翻數碼暴龍，佢幾年先嘔一套出嚟應付下大家，你咁耐先出一套，個熱度梗係 keep 唔到落去啦。好似我頭先話 M1 有好多10後粉絲，佢有冇出過劇場版啊？冇。跟住後來嘅 Ghost Game 有冇出過劇場版啊？冇。跟住而家嘅 Beach Break 我諗佢都冇劇場版噶啦。喂，大佬啊，你咁樣做嘢邊 keep 到個熱度啊？我 YouTube 一個月唔出片啊，都冇人睇啦。咁所以我覺得呢，數碼暴龍嘅問題其實就唔係出喺動畫嘅品質上面啊。如果真係同 Pokemon 比呢，我覺得係50-50嘅咋。真正嘅問題所在好明顯就係出喺 Bandai 啦。嗱，咁公司同埋動畫方面咧就講到呢度先啦。跟住第3樣我想講嘅就係遊戲啊。
咁老實講嘅，我玩 Pokemon 嘅遊戲呢，就一定係多過數碼暴龍噶，因為我頭先都話我係寫 Pokemon 攻略噶嘛。因為我覺得數碼暴龍嘅 RPG 遊戲呢，一路都有個好大嘅問題，就係每隻數碼暴龍嘅每項能力上限都係999，意思即係幾乎每隻數碼暴龍都係一模一樣啦，完全突出唔到每隻數碼暴龍嘅獨特性。就好似金甲龍獸咁樣啦，佢有住絕對防禦嘅稱號，但佢嘅防禦能力呢，同其他數碼暴龍係一模一樣嘅，甚至呢，就連啲招式都可以透過不斷進化退化去學唔同屬性嘅招式啦，所以你玩落去會覺得好似用邊隻數碼暴龍都冇乜所謂啊。最後大家都係用翻啲受歡迎嘅數碼暴龍就算啦，咁變咗唔受歡迎嗰啲呢，繼續都係無人問津。但係相反喺 Pokemon 嗰面呢，每一隻精靈都有唔同嘅能力值分佈啦，即係我哋叫嘅種族值啦，跟住再加埋努力值啊、個體啊、性格啊唔同方面去養成你嘅隊伍啦。你可以根據翻你想砌嘅隊伍去用唔同嘅精靈去做配合。例如你可能想揾隻防禦型嘅，就可以揾幸福蛋啊、虎虎啊，同埋你都仲要睇埋佢嘅屬性添，因為你會需要屬性聯防去換呢啲精靈出嚟幫你擋招嘅。咁當然唔少得嘅，你仲要需要一啲攻擊手啦。特攻嘅你可以揾噴火龍啊、甲破隱蛙啊，物攻呢，你就可以揾烈咬綠沙啊、發石飛龍之類呢啲精靈啦。不過我啱啱數呢幾隻呢，都係叫做速攻型嘅精靈嚟嘅，但係又唔代表低速嘅攻擊手冇用嘅，因為有一招叫做欺騙空間，會改變攻擊嘅次序啊，速度越低嘅反而會越先去攻擊。咁所以 Pokemon 嘅對戰係會有好多唔同嘅戰術同變化，所以每隻 Pokemon 都會有佢嘅用途嘅，即係就算可能佢嘅外表唔係好受歡迎，冇乜 fans 嘅，但係喺玩家對戰上面咧都有機會會見到佢出現嘅。我覺得咁樣先唔會浪費每一隻被設計出嚟嘅精靈咯。而數碼暴龍嘅遊戲俾我嘅感覺就係好似，唔好煩啊，唔想諗啊，全部搞一搞啊算啦。就算係第一隻最受歡迎嘅 Digimon World 1咧，佢都係用呢個設計，都係999咁樣。同埋因為佢呢個咁樣嘅設計呢，令到佢唔可以好似 Pokemon 咁樣做好多嘅交流啊。Pokemon 你可以揾人交換精靈啦，可以通訊進化啦，又可以揾人 PVP 對戰啦。但數碼暴龍永遠就只可以係單人遊戲咯。同埋佢單人之餘呢，其實我玩落去都覺得每一隻數碼暴龍 game 呢都係差唔多。佢好似永遠都只係識改個劇情故事咁樣，但係核心嗰個玩法呢，一樣冇分別。而 Pokemon 咧，每一集可能都會加一啲新嘅精靈啦、新嘅招式啦，跟住玩法上面同埋戰術咧，有可能有好多嘅變化，所以就算佢核心都係咁樣對戰咧，你都會覺得有新鮮感嘅。即係我覺得，如果佢哋覺得開發數碼暴龍嘅 RPG 戰鬥系統係好麻煩嘅，咁點解唔去做其他嘅遊戲類型呢？咁其實我哋以前玩 WonderSwan 啊，或者玩 PS1 都有啲好出名嘅格鬥遊戲啊，例如係格鬥之王啊、格鬥超進化啊，但係佢已經好耐冇出呢樣嘢，所以好似前面咁講啦，真係唔知佢哋個 marketing 諗乜嘢嘅。sorry 我講錯，佢哋近年係有出過一隻 RPG 以外嘅數碼暴龍遊戲嘅，嗰隻叫做絕境求生文字冒險，哇不得了，點樣可以出到啲咁垃圾嘅遊戲？即係就算我話數碼暴龍同 Pokemon 嘅動畫係50-50咁樣啦，但係遊戲方面就真係輸足9條街啊！不過有一樣係 Pokemon 都做唔到，而數碼暴龍係做得到嘅，呢個就係我想講嘅第4點，玩具，亦即係暴龍機。咁頭先講遊戲方面啦，都有講到 Pokemon 佢有個優勢就係可以同人哋通訊交換啊，同人哋戰鬥，去增加人同人之間個 connection 咁樣啦。但係你唔會隨身攜帶一部 Switch 出街噶嘛？就算我當你真係隨身攜帶一部 Switch 啦，或者有玩而家新出嗰隻 Pokemon Champion 嘅手機 Apps， 但係你唔會知身邊嘅人有冇玩緊噶嘛？除非係玩 Pokemon Go， 成班人湧埋去同一個地方度捉精靈，咁你就知側邊嘅人一定係玩緊 Pokemon Go 啦。但係數碼暴龍呢就更簡單，你只要掛一個暴龍機喺呢個袋度，或者好似我咁啦，我有時出街呢會當頸鏈咁樣掛喺條頸度嘅，咁你就知呢個人一定係數碼暴龍 fans。如果你身上面都有一部暴龍機呢，即刻衝上去，喂打返鋪先啦。咁所以我覺得喺呢方面呢，暴龍機係更加容易同人哋做交流嘅，算係數碼暴龍唯一可以贏過 Pokemon 嘅地方咯，係咪咁講？但係其他玩具啊、周邊方面呢，數碼暴龍都係冇得鬥噶啦，因為 Pokemon 始終有 Pokemon Center， 佢定期就會開發一啲新產品出嚟俾人搶啊。但係數碼暴龍呢，你有個 Pop-up Store 俾我哋買下嘢都已經好開心啊！但係你睇一睇啲產品，哇又係立牌，哇又係襟章，喂俾啲誠意啊！不過都唔係嘅，間唔中有時都會有啲好靚嘅產品嘅，例如可能係神聖環啊咁之類嗰啲啦，係靚嘅，但係間唔中咯，間唔中。
係啦，咁以上4個方向都講得差唔多啦，最後想講多少少嘅，就係啱啱都提過一啲 Apps 啊，手機 Apps。咁 Pokemon 方面就好誇張啦，一路以嚟都不斷開發咗好多好好玩嘅手機 game，我自己部電話咧都起碼裝咗3-4隻。但係數碼暴龍呢，我就真係講唔出有邊一隻係好玩嘅，仲要佢每款遊戲都係經營2-3年呢，佢就執笠噶啦。咁喺呢方面呢，數碼暴龍又輸咗一大截啦。不過嚟緊喺今年2026年之內呢，會有一隻新嘅手機 Apps 叫做 Digimon Up，希望佢做好啲啊！我都唔奢求啲乜嘢，希望可以俾我玩耐少少啊！真係對數碼暴龍呢個 IP 我都冇乜信心。不過到時等佢隻 game 出咗，我睇下會唔會再同大家傾下呢隻 game 啦，或者可能開 live 同大家玩下啦，到時再算啦。咁今次嘅 podcast 就嚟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聽。如果大家對數碼暴龍呢個 IP 有咩諗法嘅，歡迎隨便留言啊！同埋我想聽下大家對呢類型嘅 podcast 有咩諗法，有咩意見呢，都歡迎留言話翻俾我聽下，俾啲 feedback 我。就係咁啦，咁我哋下次影片再見，係咁先，拜拜。